燃燒啊，釣魚啊，燃燒釣魚。喺 J 乜買咗呢條魚兩個片，跟住又買咗啲螺頭，就係今日煲蓮藕雞腳響螺，因為響螺好平啊，299一樣。哦，唔係399，唔係299，399。OK， 燒好再俾大家睇，燃燒。呢個燒第二邊。最緊要落海鹽啊！而家熟啦，差唔多熟啦，咁啊即係啲葱落。搞掂，好靚啊！照出嚟，係嘛？